又嚟長東村呢度量尺，近排都做咗好多呢度嘅單位，睇睇今次案例有咩新意呢？門口唔同功能櫃間隔兒童房，餐櫃方便插電，仲可以執啲零散嘢，靠門做鞋櫃，隔離掛衫換鞋一條龍都得。裏面空間唔算大，一個人瞓都好充裕嘅，床尾對應做衣櫃收納唔會少。外邊靠窗，抬高地台做多功能區，集娛樂和休息一體。下邊隱藏收納，仲有升降台，得閒仲可以飲翻杯。呢度我唔講係唔係唔覺得有個門呢？成面護牆板加櫃裝飾夠晒大氣。大房裏邊定製組合家私都係顯得企企理理㗎，採光又通風。榨乾過渡空間，入嚟廚房都係大變樣嘅，做 U 型櫥櫃，增加可操作台面。咁樣設計中唔中意呢？PM 我哋，仲有好多案例俾你參考，肯定有啱你個款。